星期六嘅中午時間，歡迎大家新城財經台治愈人生直播室咧，有程海欣喺我旁邊咧，就係世界治愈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趙奕森院長。院長你好，程主播你好，係啦，咁啊歡迎大家聽住我哋嘅節目。咁啊首先話翻俾大家聽先，因為咧好快脆啦，而家3月尾啦嘛，咁啊4月份咧就有清明假期啦，跟住又有復活節假期啦。咁可能有啲朋友就話復活節假期都已經訂咗啲旅行團啦，或者有晒計劃啦，同屋企人啊，或者同朋友去旅行。咁當然即係我成日覺得香港人好中意旅行咧，就因為大家居住嘅環境可能比較細，比較狹窄，好多時都會想出去行下，即係散下心啊，放鬆下自己。啲人成日話我出去旅行去唞下，但係我對於呢個所謂唞下咧，我自己咧，我唔知我年紀大定點樣啦，大家又可以即係大家參考下嘅。我就覺得有時去完旅行翻嚟咧，我就仲攰過翻工嚇，我都有呢啲咁嘅感覺嘅。咁但係你話旅行好開心㗎喎，行下食下 shopping 啊，又見下啲即係風景啊，好靚，咁我覺得都 OK 嘅嚇。咁如果你真係已經準備咗復活節訂晒，咁啊希望你玩得開心啲啦。但係如果你係未有咩計劃嘅話咧，我就反而要介紹呢一個太極五行功嘅課程俾大家，就喺呢個復活節假期啦，喺18號開始。咁有3天啦，亦都有6天嘅。咁因為呢個世界都係咁噶嘛，即係冇免費嘅午餐嘅，即係等於你去旅行。咁你都要交團費一樣啦。咁可能3天嘅旅行團同6天嘅旅行團都有分別啦。課程其實都一樣嘅。咁可以就住自己嘅，我都明嘅。即係有啲朋友都要考慮自己一個經濟條件啦、經濟因素。咁你咪參加3天咯。即係你好似等於去咗3天旅行。但係頭先我話啊嘛，你3天旅行之後係我有一個 experience， 但係完咗就完咗。但係對於程海欣嚟講咧，對我嚟講咧，如果你去學呢個太極五行功嘅話咧，你嗰3天課程係啊，你俾咗個費用，但係呢樣嘢咧就的而且確真係終生受用，即係好似我哋話頭先我同我院長即係咁樣講啦，好似你如果你要離開個地方啦，你求生嘅 kit， 即係嗰啲求生，你帶咩咧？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其中之一嚟㗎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登記嘅話咧，記得啦，電話號碼咧就係28661768，可以打去登記。28661768，因為4月份18號到23號咧，本質上係一個6天課程。咁你啲朋友可能唔知係咩嚟嘅，我都係參加咗3天先啦，都冇問題。先報咗名3天，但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參加咗3天之後，你俾啲心機去上堂嘅話咧，你3天分分鐘你到時同你嘅同事阿 Fandy 講。可唔可以加長啊？嚇，即係啊！我見到好多，我嗰時我姐姐都係啦，開頭話辟谷3天，辟下，咦 OK 喎，咁可唔可以繼續啊？咁樣係，咁啊到時再算啦。因為3天同埋6天嘅課程咧，一陣間院長都係講，都有啲分別。其中有一樣嘢咧，就係6天課程先有嘅，就係6天課程入邊咧包一次咧上山採氣。係啊，呢個咧就係喺我哋呢個即係功法入邊，另外一個好寶貴嘅上山採氣，即係比較你知啲都市人啦，要食快餐㗎嘛。但係呢個係一個氣功嘅快餐嚟嘅，即係你有時冇咁多時間練功都，我有時而家行山都係嘅，即刻哇冇啊點話停一停先，哇採下呢個嚇。係咯，呢個大自然嘅種能量先，哇！跟住又再努力，又再繼續行啦咁樣，咁啊唔緊要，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報名咧，即刻可以打28661768啦，或者94098168 WhatsApp 登記都得㗎嚇，94098168。咁當然你話我想聽一聽個免費健康講座，了解多啲先，然之後再考慮，亦都冇問題。4月12號嘅免費健康講座，星期六嘅晏晝4點半鐘都可以利用頭先嗰兩個電話號碼啦。28661768，28661768去登記嘅，或者係 WhatsApp 咧就係94098168。好似我哋上次咁講啦，就希望大家唔單止係自己去啦，可以同埋屋企人啦、另外一半啦，或者你嘅朋友啦，咁啊等到屋企人又知道你參加緊一個乜嘢嘅課程，或者佢哋甚至乎有興趣啦。因為兩個人我哋始終即係互相可以鼓勵嘅，互相可以支持同埋可以分享啊！即係大家係啦，一路練功嘅時候個感覺，或者上堂嘅時候個感覺，即係有啲交流啊嘛，係咪院長？呢個係一個互相支持啦，或者叫扶持啦嘅一種朋友啊，或者親戚啊，家人嘅一種表達愛意啦。即係一種支持嘅能量咧，其實係對於有一啲人咧，平時身體麻麻地嗰啲人咧，係一種好大嘅助力。可能大家都唔係好見得到嘅呢種嘅助力，但係喺人嘅心裏面咧係會
好溫暖嘅。咁所以呢個係正能量咧，係大家可能都要感受一下咯。即係一個人願意付出自己嘅時間去陪伴自己嘅家人或者親人啦、朋友啦，我見唔少咧。陪人嗰個咧最快得益嘅，因為通常佢自己冇乜問題啦，咁佢好唔好陪你咁樣。同埋佢冇咩諗法啊，佢放低好多嘢啊嘛，因為佢感覺就係我陪佢去啫嘛，佢就冇咁多即係戒備啊嗰啲啊嗬。所以其實最自然咁去接受一啲嘢。冇錯，即係冇一個預設嘅期望咧，其實係好重要嘅。即係越有一個期望咧，就會有落差嘅。咁即係自己唔好諗住。上一個課程就會得到啲乜嘢嗰啲人咧，反而咧就係收穫最大嘅。我上一次嗰個班咧，我都想提一提，啱啱完咗嗰個3天班咧，就坐喺前面有一個女士咧，其實佢星期5晚咧，佢坐咗喺度。咁佢一入嚟咧，我都覺得哇！即係呢個點解我哋香港人真係會咁攰嘅咧？我淨係見到佢咧，就係好似接埋咗個人咁樣，即係嗰條腰咧，同個背脊咧，同個頭咧，全部咧縮埋一嚿啦已經。係啦，即係要向前傾得好緊要。即係如果你見到佢行路咧，以為佢駝背嘅。咁原來咧，佢就唔係駝背嘅，佢係攰得滯啫，連坐都坐唔到，嗰條腰都挺唔到啦。即係我哋話，我哋可以坐靠背啊，嗰個即係靠住個凳梯啦，係啦。咁啊可以幫我哋坐得直啊，佢坐唔直嘅。咁但係上完3天班之後，呢個班咧，大家都見到佢坐直咗，直情係可以坐得直。咁大家係咪覺得有好大嘅分別咧？即係發生咩事咧？咁樣其實佢係不嬲個人咧就好負面嘅。咁佢就知道自己有抑鬱症。佢唔肯去睇醫生，咁但係咧就係我話你憑乜嘢知道你自己抑鬱症咧？佢話冇啊，我上網睇晒抑鬱症嗰啲症狀。係我有齊啦咁樣，所以就話自己抑鬱症。咁佢自己就對號入座。咁我話咁一般人抑鬱症咧係唔會好似你嘅明智咧，第一時間我就要脫離呢種狀況咁樣。佢又真係比較明智嘅一個人，咁我都恭喜佢嘅。咁其他有啲即係唔同嘅人啲身體反應啦，呢個就好明顯啦。咁另外一個靚女咧嚇，即係我睇落去都係唔夠40歲啦，咁上下啦。咁但係佢就話咧，佢由細到大佢都係中意啲自然啲嘅嘢。咁練下功咧，佢啲反應比較大。原因就係因為佢之前整親隻腳，即係我睇股溝嗰個大腿嗰個位咧，嗰度咧係拉傷咗。咁練下功咧就係好明顯嘅一種反應咧，就好痛。痛到咧佢話：哎呀，我都係想放棄。咁我哋鼓勵佢啦。咁我話你都啱啱學啫，咁一路練落去咧，有進步喎。咁及至到最後一堂咧，佢話唔係好痛啦，已經嚇。咁佢就知道咧，原來佢未好翻嘅。佢即係以前受傷過嘅部位咧，係反映咗話俾佢聽咧，其實你未好翻。喺練功嘅時候咧，慢慢咧就會將我哋身體裡面嗰啲經絡啊、筋骨啊，係會自己咧係拉翻正嘅。咁所以修復係啊，自我修復呢樣嘢真係好能夠表達到自我康復嗰個效果啦。冇錯，亦都係即係我哋喺節目入邊所講嘅，即係有啲朋友都話自我康復工程咩嚟㗎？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唔係打針，唔係食藥，唔係做任何其他嘅治療，係通過呢個太極五行功咧，身體就去幫你去揾啊嚇！即係你有啲咩問題，可能係好耐之前你以為好翻，或者有啲隱藏咗喺入邊嘅嘢，佢會幫你去做一個調整咁樣。係咯。嗱，我先提翻啲聽眾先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免費嘅健康講座咧，就係4月12號嘅星期六晏晝4點半鐘。WhatsApp 嘅電話號碼咧就係9409816894098168。咁另外咧亦都可以直接打電話咧，就係28661768報名都得，28661768。因為好快脆嘅3天又或者係6天嘅課程咧，就會喺4月18號開始。4月18號
咁啊，大家又諗下啦嚇，究竟呢個復活節假期，我知而家有啲人就未必話真係去好遠啊，去咩日本啊嗰啲啊，或者係台灣嘅，而家好多就興翻大陸玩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即係翻去玩就係飲飲食食啦，開心嘅。咁但係有好多假期你都係咁噶啦，係咪？你逢七星期六日都係翻去大灣區飲飲食食噶啦，係咪？都係消耗性啊嘛。係，我唔好咁講，啲人好鬼中意食嘢噶嘛，即係食嘢都係消耗嚟㗎。係，我唔會阻止你哋，但係我即係想講，你平時嗰啲六日咪翻去咯。但係今次呢個復活節假期，可唔可以俾自己復活一下咧？即係用另外一個方式去感受一下呢一個假期3日。或者上完呢個6天課程之後，你有啲咩嘅得着？同埋長遠落去，你係為你嘅健康投咗一個好精明嘅一票。點樣去繼續幫自己學識咗？正所謂學咗門手藝咯，即係我想講好耐㗎啦，係啦，即係一門學問，一個手藝，咁知道係自己用一啲方法去幫自己處理，無論係情緒啊、心情啊，面對生活咁多壓力啊、問題，或者甚至乎係疾病添。嗱，記得啦，28661768咁啊，歡迎大家可以喺4月18號參加呢一個太極五行功3天同埋6天嘅課程嘅。休息一陣先。好啦，休息翻嚟咧，繼續呢個星期六中午嘅治癒人生，有程海欣啦，亦都有世界治癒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趙奕森院長。電話號碼咧就係28661768，呢個係院長嘅佢哋嘅研究院嘅電話嚟嘅。咁大家有任何關於即係講座嘅查詢啦，亦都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啦，或者你想登記我哋嚟緊頭先講4月份啦，4月18至到23號有3天同埋6天嘅課程。費用啊、時間啊，要點樣去準備啊？完全咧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去詢問都得嘅。咁另外亦都呼籲有啲朋友，如果你係之前可能聽過好多次㗎啦，因為我都記得係院長有講過，有啲朋友咧就係成日嚟聽嗰啲免費健康講座。點解你會成日嚟聽免費健康講座？你一定好中意聽阿院長講嘅嘢。但我想話俾你聽，喺免費健康講座聽到嘅嘢咧，即係皮毛嚟嘅啫。當你參加嗰啲3天同埋6天嘅課程咧，更加精彩同埋受用咧，就喺後邊。咁所以你成日聽嗰啲免費健康講座，你就係好好㗎啦已經。但係你就喺門口咯，你成日都喺門口行嚟行去，就冇入間屋入邊。佢哋叫門外漢啊嘛。冇錯啦，門外漢，你要攞到。咩嗰啲咪咩要入個山入邊先攞到個寶㗎嘛？我哋中國人咪有句説話，你一定要入去入邊㗎嘛。你點解成日都經過？真係好可惜。即係你已經好好嘅踏出咗第一步，就係你要行埋入個門口入邊咧，你先至可以喺個山入邊攞埋啲寶藏翻屋企嘛。咁所以如果啲聽眾朋友聽過好多次嘅免費健康講座，唔緊要，我都多謝你支持同埋歡迎你繼續聽。但係今次呢個18號嘅課程咧，就一定要報名參加，所以唔係你又喺個門口行嚟行去，因為入邊嘅風光同出邊係唔同嘅，你參加過先知嘅。咁啊，又要提一提啦。係。我咧突然間想起咧，就有位以前不嬲有練開功嘅一位先生咧，又係喺我哋嗰個3天班出現。咁原來咧呢位人士咧，佢就話，即係佢唔知練咩功法啦，我又冇查詢佢啦。咁但係咧佢就話舊年生蛇，生完蛇之後咧，佢又即係嚟唔切喺嗰最黃金嘅時候咧就打針。咁所以咧就有即係醫生俾咗啲藥佢食之後咧，佢都覺得嗰啲神經痛啊仍然存在得好明顯啊，好辛苦。咁所以咧佢就即係都係你哋嘅聽眾㗎。咁啊我哋呢個節目嘅聽眾喎，咁佢真係好嚇，咁佢就即係鼓起勇氣啦。咁啊70幾歲㗎啦，咁佢走嚟學。咁佢話咧，哇，好好氣感啊！即係佢能夠用呢樣嘢講出咧，咁其實咧，佢就係冇意想過咧係咁快得着嘅。咁所以如果喺即係聽眾裡面咧，都係有人學過氣功啦，或者係已經修練緊其他嘅法門啦。如果你有興趣涉獵我哋呢一個太極五行功咧，可唔可以幫到你人生？我哋咁長係邊一種功法仲可以適合自己多啲啊？或者有啲比較，我自己都學咗好多唔同嘅功法嘅。以前都真係尋尋覓覓。咁原來咧到最後咧，我哋情歸淨係太極五行功。咁梗係有個原因喺度。其實就係因為大家可能聽呢個節目嘅人咧。啱啱聽嘅話咧，
你首先要知道嘅咧就係原來好容易學，嗯，好容易練，而且咧係唔需要記招式嘅。咁我哋亦都係有音樂同埋導引詞啦，係聲音導航啦，同埋音樂導航啦，係有光碟啦，同埋 MP3 啦。咁俾大家咧係可以平時練功嘅時候咧就聽住嚟練嘅。咁啊唔需要記招式，所以一定學得識嘅。係隨時隨地啊，即係搭飛機啊，係啦，喺飛機上高又可以練啦。有啲朋友甚至乎即係瞓覺有問題嗰啲咧，即係有啲練住嚟瞓啦嚇，即係唔同嘅方法啦。亦都好似頭先院長講，又唔需要招式啦。不過即係講到啱啱喺休息前一啲即係朋友喺個練功過程咧，阿院長都話有時有啲朋友咧係冇乜反應嘅，有啲個氣感大啲咧，就有好多動作或者好多反應。咁呢個亦都有解釋咗點解我哋個課程唔係一日教晒你，我哋自己翻去練啦。就係因為中間你會見到自己嘅身體咧有一啲唔同嘅變化，亦都唔可以講得準話一定會咁或者會或者唔會咁，因為每個人身體都有唔同嘅問題，同每個人個氣場啊個氣感都唔同啊嘛。咁所以個3天課程就係俾你聽到院長講課啦，跟住會教大家呢一個唔同嘅功法啦，跟住喺堂上會一齊練啦。咁喺練完之後，你有啲唔同嘅感覺，即時有好多教練，有個院長喺度，大家可以問：我咁樣喎，或者我係咯，係啱唔啱？因為我哋好對於呢樣嘢唔認識，咁好似頭先你講到有啲個案練練下，可能佢將一啲病灶啦，所謂即係話以前一啲問題咧翻出嚟嘅時候，或者呢啲地方痛咗啲喎，咁樣其實佢幫你通緊或者處理緊。你唔知如果你翻咗屋企咁一日課程完咗，跟住你咪好驚咯，又唔知咩事啊咁樣，咁咪會停咗。所以呢個都係點解個課程會係有3天同埋6天嘅分別。咁同埋最主要我係要教大家嘅咧，喺個課程裡面咧就係個對待法，即係點樣由一種唔舒服嘅狀態咧，譬如脹麻痹痛啊，或者發冷啊、發熱啊。有啲針吉啊，或者係有啲觸電嘅感覺啊，有啲會喐啊，啲手啊，係啊，即係呢啲都好正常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真係有啲唔舒服嘅情況底下，我哋用咩方法去對待佢？即係我哋會教大家同自己發功，點樣去調教自己身體裡面有阻塞嘅嗰啲病灶咧，令到佢通翻嘅。好，先提翻啲聽眾朋友先，嚟緊嘅免費健康講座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登記嘅話咧，可以即刻打28661768，28661768。WhatsApp 咧就係94098168，94098168，係4月12號嘅星期六晏晝4點半鐘。而嚟緊嘅3天或者係6天課程咧，就係18號至到23號嚇。94098168，94098168，或者係28661768都得，28661768。